你話好抵咩？又唔係抵到不得之了，但係你話唔抵咩？又肯定唔至於。好 cheap 㗎，好食㗎！佢哋呢度啲牛腩粉，個6蚊係豬腸粉嚟嘅，9萬蚊1平方米，係啊，一套873萬，即係最平咧要800萬先至可以入到手，真係犀利啊！呢啲焗桑拿咁喎，真係真嘆到啊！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又翻咗嚟廣州啦。其實咧少休咗1日㗎啦。咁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海珠廣場地鐵站。咁啊，話説咧，上次我哋去海珠樓飲個茶，話好抵，坐得好舒服之後咧，咁啊念念不忘啊。當時咧，我哋仲知道佢哋會有一個鮑魚飯啊，團購價好抵食咁樣樣。咁啊，老婆咧就話：都唔周圍去㗎啦，不如試下佢啦。喺呢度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上去嘅，海珠樓咁啊 B2 出口，好方便嘅啫。呢度一上去咧就已經係彬彬廣場㗎啦。究竟嗰個鮑魚撈飯係點咧？唔知啊，我睇網上嘅評價褒貶不一嘅，咁但係50零蚊試試佢咯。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5點㗎啦，因為佢哋嘅餐咧從5點鐘先至開始可以用咯，咁啊時間啱啱好。上咗嚟商場呢度行下手扶梯，其實行樓梯會好啲㗎。咁啊，亦都帶大家行下彬彬廣場啦。老婆未到。嗱，而家佢彬彬廣場就係咁嘅啦，賣衫嘅咯，係啊。又有大家樂嘅。咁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呢度附近坐車，我知道以前咧係好多人會喺呢度坐巴士翻香港嘅。咁對面就有巴士站嘅，咁但係咧行呢啲商場買衫咧就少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啲衫咧都係有市場㗎嚇。阿姐姐咧、靚女咧都係好中意買呢啲嘅。咁其實着起身咧都幾時髦嘅。咁喺廣州咧好多呢啲服裝批發市場嘅。過嚟行下就已經唔見咗飲茶嗰度點啦。咁啊同埋咧前邊仲有個活動搞緊啊！佢哋嗰啲牙科診所嗰啲咧，咁啊牙科診所最大客源就梗係嗰啲靚女㗎啦，係咪先？長者啦，咁所以咧有活動搞，啱啱結束嘅啫嚇。不過海珠樓咧就喺後邊㗎啦，就喺個中庭嘅後邊咯。啱啱結束咧，著到幾靚。咁啊至於呢度咧，佢都好清晰嘅，寫住海珠樓幾個字，咁啊向左直行咁就得㗎啦。佢哋夜晚都係有點心，下午茶、夜茶嘅6折優惠，所以其實都幾火爆。我又上咗嚟茶樓呢度，咁其實都坐低幾分鐘㗎啦，咁啊洗咗啲茶杯啊各種嘅，我睇下呢個團購餐就有咩食啦。原來就係呢個啦，呢度55蚊2號，就係呢個要秒殺咗先得㗎噃，僅剩幾分鐘提交訂單先啦嚇。鮑魚黑松露腸飯咁㗎噃。咁啊撳入去咧係淨係睇幅圖片咧就有啲咁嘅，咁佢會寫住係4份嘅。其實我有一個地方唔係好理解到嘅，咁我係咪意思係要一次過用晒4份咧？係啊，咁4份食唔晒打包咯。哦，咁佢哋除咗呢個咧，仲有好多嘢食嘅嗱，團購啊，俄羅斯甜蝦拼法式鵝肝。咁即係俄法合拼啦，係咪先嘅美食啊？咁啊，仲有9蚊8嘅蛋撻，又或者係8蚊8薩琪瑪。嗱呢個勁啊！呢個我哋肯定食唔到嘅。有燒鵝咧，4人餐喎。又有撈起螺片、燒鵝、牛仔骨、蒜蓉炒豆角、米飯同埋楊枝甘露，好似呢個仲好啊！仲有三文魚啦、甜蝦啦、北極貝啦，同埋鵝肝添，睇落幾好喎。又或者呢個348嘅團購餐都有嘅。
咁係幾多選擇嘅？哦，148雙人餐仲有雞食添喎，呢個148雞餐仲好似幾好嘅喎，係嘛？擺埋入購物車先，因為團購咧你唔用咧，其實好易退㗎嘛，係咪？冇所謂，團購係咁嘅，嗰個時間先咪倒數嘅，就係想你快啲落單嘅啫。所以我咪手快撳咗啦，即係可以退冇乜所謂啦。即係嗱，而家又嚟重新倒數過啦。下邊啲評論咧係咁嘅，經典粵菜打卡海豬柳貴妃雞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仲好喎，呢個餐又得。反而呢一個我哋啱啱搶呢個餐咧，評價仲冇咁好噃。嗱，呢個嚇份量很少，只好再加點心。晚上點心冇優惠，咁佢應該夜晚黑食嘅。呢個咧就話份量大，呢個黑松露腸飯超級好食。唔知點啊，好單啊！老婆中意食點心，我中意點餸，咁啊佢就我啦。今次就因為上次已經食過點心啦，係好抵食，好平嘅佢哋呢個點心。諗住試下食下乳鴿啊，蒸下魚咁樣咯。咁但係佢呢度咧魚係特價，乳鴿係正價，咁啊一個正價配搭一個特價。魚係48蚊㗎，就係咁啦。特價乳鴿係唔係乳鴿正價係28係嘛？好似係28係嘛？38。快手啲落好單啊，咁啊所以咧而家先至嚟讀餐牌。白切無骨豬手29蚊一嚟，都係特價嚟嘅嚇，29蚊。咁啊呢度咧已經寫明一個特價菜帶一個正價菜，我哋揀咗呢個蒸生坑鯇魚，因為清清地啊嚇，鵝肝呢啲就肯定唔食㗎啦。咁啊再嚟啊玻璃乳鴿啊，係38蚊一隻嚇，咁啊已經係揀過最平㗎啦。叉燒呢啲太肥啊，不必了，睇起身就應該好食嘅。咁啊小菜應該都唔算正價菜啦吧？仲有黑腐竹呢個特別啦，荷塘魚式成日食啦，蒜香骨整起身個樣都幾靚嘅，金沙焗鮮魷，安格斯牛肋骨，咁佢哋啲菜式都幾多嘅。仲有啊嚇，順德薑竹魷魚滑。聽個名，個字都識，但係加埋一齊就唔知係咩啦。同埋燒鍋魚頭啦，仲有呢啲咁嘅煲仔菜嘅都，咁都幾多嘢食嘅嚇。叫湯又得，陳皮燉肉汁28蚊一位，可以啊。佢啱啱裝修完啊，所以有好多茶客捧場，好多食客捧場啊。另外咧因為夏天已到啦嚇。雨水就過晒啦，咁啊今日咧天氣已經變得好熱㗎啦，仲未熱到話36度啊，行出路啊會頭暈嗰種，但係咧都幾有熱頭啦，雨水已過啊嘛，咁啊所以咧有冷氣勁嘅餐廳就受歡迎就係咁啊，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啦。啱裝修完坐得舒服，啱搞完活動咧，所以可能有好多靚女過嚟啊，飲下茶咁啦，食到幾靚咧，就係我哋一輩嗰啲叔叔姐姐啊、哥哥姐姐啊嗰啲退休生活啦，其實咧都唔係大我哋好多嘅啫，50歲可以退休。係啊，有啲真係大我哋幾年就退休。50歲退休嗰班係冇咁多退休金嘅。係50歲退休嗰啲又冇過得咁暢快嘅。基本上係都係啦，即係後生過我哋啲阿媽啲咁多嗰啲啦10幾年啊，大概似咩咧？之前做嘢阿文英嗰輩啦，阿文英咧就大我12年嘅，啱啱好，即係以前我出納啊。而家就係啱退休就會工資少啲，咁啊慢慢咧就即係最開心佢哋呢一輩咧，又走得就又早退休，啱啱開始退休金係少啲，就等多幾年啦，咁啊退休金咪多啲啦而家。所以咪有機會啊，同啲老友記出嚟飲食咯，幾開心。又或者咧，佢哋啲仔女啊，又未生小朋友喎，咁又未使湊孫住，咁咪就係咁啦。咁咪邊有咁多時間出嚟啊，吃喝玩樂啦？翻以前要做嘢嘅時候咧，
未完成到嘅願望。有啲嘢去旅行啦，我都識一個舊同事啊，咁啊男嘅佢係，咁啊男嘅就年紀稍微大啲嘅，身體就幾好，佢周圍遊山玩水，好開心。佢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呢個鮑魚撈飯。坐喺我哋隔離，佢話網上團購鮑魚飯好抵食啊咁，我哋就嚟啦。咁樣一碟咧就12蚊左右咯，呢度係50幾蚊啊嘛。5蚊啊！係啊，咁噶噃，得唔得咧？10零蚊接受到啊，嗬，幾好啊！咁啊食唔晒咪打包翻去俾個女咯。2蚊係鮮鮑，老婆話都抵食，仲有條菜擺盤都幾好啊！係咪鮮鮑咧？係鮮鮑。你話好抵咩？又唔係抵到不得之了，但係你話唔抵咩？又肯定唔至於嚇，有個噱頭咁啦，幾好食嘅係。至於黑松露，我就暫時未食到，不過我都唔知黑松露啲咩，都係汁醬嚟咯。佢黑松露腸係呢啲，食落口有少少似嗰啲叫做臘味咁嘅感覺嘅，係啊少少。同埋啲飯咧唔好見咁多汁啊，其實都幾乾爽嘅。我最初以為係嗰啲搭住啊，好入口啊嗰啲感覺，佢又唔係喎，而且都幾大體啊，係嗱，我覺得就可以啊，10零蚊嗬，係。靚女咧咁啊退休咯喎，就可以同啲老友記周圍試下啊邊度平試過啦。咁啊，所以我成日講咧，真正嘅食家咧，其實係佢哋嘅。有時間慢慢去試，逐家去對比，同埋互相點評，即係同啲老友講下啊嗰度啊咁好啊，咁啊佢哋集翻時間去試嘅啫嘛。而且咧，佢哋先最客觀嘅。你話從業者去試多多少少都會有角度噶嘛。係冇錯，佢哋可能會專業啲。我講從業者啊，但係我覺得食客嘅意見先至係最真實噶嘛。咁啊食客嘅意見咪就係佢哋咯，係嘛？都係聽到上次坐喺度聽到隔離嗰個靚女講，即係又係呢啲退休工人咁去食，有冇先知嘅啫嘛，幾好嘅。試下隻鮑魚啊，都幾大隻嘅，雖然係鮮鮑，鮮鮑買都要幾蚊啦呢度。係啊，就算去西華路市場買都要幾蚊啦。因為正價。我唔係一個好中意食鮮鮑嘅，煮得都幾好。嗱，鮮鮑有幾個地方咧，就煮起身幾煩。第一，嗰啲味係入唔到去裏邊嘅。咁啊，今日呢隻鮮鮑咧，裏邊係有味嘅。啲味入到去咧，又會煮到好老喎，因為佢煮唔同乾鮑嘛，乾鮑慢慢煮啊嚇，佢又唔會好老喎。呢個鮑魚幾好啊！我怕嗰啲鮑魚咧，即係譬如我哋去食飯咁啊，蒸完上嚟得啲鮑魚味，咩味都冇味，佢係有。好在先頭冇揀另外嗰個團購餐啫，另外嗰個團購餐都抵，但係咧冇咁特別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個乳鴿啦。咁啊38蚊係正價，咁啊肯定係唔夠唐麗苑好食㗎啦。但係唐麗苑50幾喎嚇，唐麗苑嘅就同呢個做法就唔同，佢玻璃皮。佢呢個係炸玻璃皮。係。唐麗苑嗰種啊，好似燒鵝皮啊，唐麗苑就燒鵝皮咁嘅。比較舊式嗰種做法。試下，比想象中好嚇。啲做法比較新派嘅，皮都係夠脆嘅。同埋亦都唔係等咗好耐，同埋唔會太油膩咯。你話夠唔夠唐麗苑嗰個好食咧？咁啊，就算唔同做法咧，我話夠你都唔信啦嚇。咁但係價錢就擺喺度啦嚇，都好出名㗎嘛。試下先。時差其實都都幾好喎。因為唔係乾嘅嚟㗎。唔乾有汁。玻璃皮嘅乳鴿咧，有時候好容易做到好乾㗎，咬落好柴嘅。咁啊，受好多因素影響嘅，乳鴿嘅品質啦，師傅嘅手勢啦，或者會唔會好多客人點啦嚇，啲貨去得快唔快啊，各種因素。佢呢個可以㗎，係可以，味道都幾好啊，唔會太鹹。咁啊，但係咧又可以啱啱好冚住嗰啲乳鴿嗰啲味腥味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唔用醃料咧，幾好乳鴿咧都會有嗰種味嘅。佢就食到啲咁多嘅啫，不多。魚到咗啦，油鹽蒸鯇魚，係啦，我哋咧
點菜咧就盡量揀翻啲唔預製嘅。呢個女呢個蒸魚女兒不太喜歡，我食多啲。哇，幾厚肉睇先，幾厚肉係嘛？幾白雪雪啲肉。鯇魚瘦身鯇，即是冇咁肥嘅。去咗啲泥腥味嘅，因為鯇魚咧係幾重嗰啲腥味㗎嚇。咁咧佢就要養過嘅，咁因為可能店家自己養下佢啦，又或者係供應商就放養過啦。咁喺祠堂啊，或者一個祠堂都唔得。我見過嘅係，我以前喺白雲山見過，佢要攞個大池咁樣嚟養住嘅，養一輪咁樣先至得嘅，因為去咗呢啲腥味咯，冇食喺火候。佢出邊咧，即係你買咗之後再養啊，再蒸就好食啲。都幾滑，係。嗱，你喺屋企又冇嘅，多數都係費事嘅。你唔識養死都仲衰。都幾滑，要好大嘅池先得㗎。新鮮嘅肯定係，同埋咧都等咗好耐啊，咁落單先蒸好正常㗎嚇。呢啲冇辦法蒸好嘅，即係你話如果係外省咁啊，可能一早處理好啊，佢哋啲燜啊或者紅燒嘅辦法。至於我哋廣東啊廣府呢度嘅清蒸嘅咧，又好難預先整好㗎嘛，係咪？都幾滑。呢部分個鮑魚撈飯留翻俾個女啦，佢唔食魚啊，我哋食多啲魚啊嚇。幾白㗎嚇，唔係一啲都唔腥，嗰啲泥味咧，呢啲係薑嚟㗎係嘛？薑葱蓉啊，要將啲汁咁樣淋上去，啲汁先好味啊！而家白雲山嗰隻仲要好食。係白雲山嗰隻食唔翻㗎啦，係白雲山半條好好食啊！我老婆成日喺度講，冇啊桂花園啊嘛，係咧。係咯。桂花園咧。以前啊，又係有一段時間咧，好多退休工人去啊。咁啊點解？嗰陣又唔係退休工人嘅咩事咧？大概2000年左右啦。咁國企下崗潮，咁佢哋係有補償㗎，講清楚先。咁啊有啲咧就可能自己攞啲錢出嚟創業咯，做下啲小生意，大生意就做唔到㗎啦。即係佢大地賣下絲襪嗰啲啊，係。咁啊都揾到餐食嘅，咁有啲都就退休啦，唔好搞咁多，因為一到退休咧，就佢哋有退休工資嘅嚇。仲好過打工啊！你嗰時喺大笪地。係啊，大笪地賣衫仲好過打工啊！唔係好幾蚊一個月。唔講大笪地嗰啲先，我哋淨講唔繼續創業啦，等退休嗰啲叔叔阿姨去邊度玩咧？當時就上白雲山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老婆所講嘅桂花園，咁啊去飲食有得平啊嘛。我哋都係人哋介紹去。係啊，當時咧咁又會自己帶埋啲杯碟上去嘅，咁佢嗰度係可以俾你坐好耐嘅嚇，佢就唔會話食夠快走啦，冇啲咁嘅事嘅。個老細仲好願意俾你慢慢坐添。係佢坐到板壺茶喺度，係4點。坐到下晝3點關門㗎啦。咁跟住你幫下老細將隻碟放翻去嗰度。係擺翻好佢咁啊係嘅。嗰壺水擺翻好佢，佢聽日譬如執翻咁啊。係啦，當時就係咁樣。係啊，坐下大碟吹下水咁咯。因為嗰陣咧手機冇咁發達㗎，冇話咁多短視頻咁睇啊，而家就。嗰啲叔叔阿姨睇短視頻睇手機仲多過我添啊！口相傳。嗰陣咧就大家傾去邊度食咁嘅。點解我就成日講話第一廣州嘅飲茶咧係好有市場咧？其實就係靠佢哋支撐起身嘅。咁當時有咁大嘅客源嘅退休潮、下崗潮，咁佢哋唔係話政府要逼到佢哋趕頭趕到彈盡糧絕冇嘢撈嘅。因為我身邊都有好多同學啲屋企人都係咁嘅啫嘛，都係嗰一輩嚟㗎啦，係咪？有少少本錢咁咪去做啲小生意咯，係咪先？冇咪同啲朋友開開心心，其實幾開心嘅嗰個年紀。咁又或者有啲咧仲巴閉啊，產業力好嘅，攞個桶走去白雲山裝水。當時咧我哋就讀緊大學嗰個年代嘅，咁我哋話咧就喺白雲山腳嘅，係就嗰個另外一邊。都見到有啲人去打水啊，嚟我哋學校打水嘅咁咯，係啊。嗰啲係老師嚟嘅，就唔係退休工人啊，又或者下崗人員嚟嘅。攞嚟沖茶啫。
特別甜嘅。有個位置係專門嘅。嗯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。除咗團購嗰度嗰50幾蚊以外咧，咁另外再俾多103蚊，咁啊即係600蚊不到啦嚇。咁啊仲有個女嘅，咁啊即係圍到一個人50蚊左右啦，性價比高嘅係。咁同埋咧，真係即係好難得會有一個餐廳咧坐到凍嘅喺裏邊。哇！我坐到其實我仲可以再坐陣嘅，不過太凍啦。咁另外咧坐喺我後邊嗰兩位靚女咧，不過我嚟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佢哋台面有一碟紅米腸啊嚇，到我走嗰碟紅米腸咧都未喐過嘅，淨係一人夾咗一嚿嘅啫，我第一張。所以咧即係啱先所講啊，佢哋大我哋一輩啦嚇。其實佢哋應該同我以前出納差唔多年紀嘅就係即係大12年至18年左右嘅啫。佢哋呢一輩係咁咧，好開心嘅生活，係啊。睇位置啊，應該都冇乜人認得啦吧？喺鏡頭正前方過去就係海珠區，即是海珠橋啦。咁啊鏡頭轉過嚟左邊呢度咧，就過去泰康路。再往左轉咧就係廣州起義路。呢嗱嗰棟大廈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大南路嚟㗎啦。大南路意味住咧，你就會去到北京路咯。咁我哋經常咧想同大家發掘喺北京路附近有咩美食，咁啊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。不過嗱，大家睇見啦嚇，呢啲情景咁啊，大家翻到嚟一定要小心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容易有不愉快事情發生就唔好啦。到而家6點鐘超誇張啦，好似賽道咁啊！即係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好一言堂啊。其實咧，佢哋係會市政府啊，係會不定期咧發出諮詢啊，問下公眾點樣處理，因為兩邊都要平衡咁啊。我係行人，我梗係唔中意人哋咁樣飛嚟飛去啦，係咪先？揸車梗係唔中意咁樣啦，咁但係人哋開電動自行車都有人哋嘅權利㗎嘛。咁咧就大家佢個網站咁咪上去公眾諮詢，填好晒你啲資料，你就講出你嘅意見咯。你係行人，我想咁樣電動自行車要用係點樣處理咁咯。咧同最初有電動自行車開始咧，而家已經有啲嘢規範咗㗎啦。譬如咧嗱，有個車牌㗎，即係後邊咪有白色嘅。嗱呢個就冇啦，係咪？呢一部咧，如果係執法部門見到咧，可以成部帶走佢㗎啦。大家睇下，有啲咧係有車牌，有啲冇車牌嘅。咁啊有車牌先至能夠規範管理㗎嘛。咁只能夠講係逐步做咯。裝好晒啲視像頭啊咁，而且咧佢嗰啲車牌啊，佢係有芯片嘅，佢唔使視像頭都得嘅。平時開車啊4個轆啊，咁簡單就一定梗係冇所謂㗎啦。30分鐘。但係咧，如果你長期停喺路邊嗱，好似呢部蔚來咁咧，如果警察先生出面干預咧，可能佢都會被抄牌嘅。係，如果電動自行車好似而家咁違反法律規定喎。咁影到相啦，咁啊都係會罰㗎，係啊，有啲路段係會罰㗎。話用咁啊都係要用嘅。其實我自己都好想買一部，不過咧都係唔係好夠膽，因為太唔規範。我哋自己揸個車上去都知嘅，真係好危險啊！佢哋，因為咧佢哋開電動自行車咧係唔使考牌嘅。咁如果你要我提議咧，我覺得咧其他都可以該點做就點做啦嚇。但係咧考牌真係好緊要。佢哋咧有時候係完全唔知道啲規矩嘅，譬如話佢哋會喺右邊攝上嚟啦，佢唔知道司機盲眼位啦，或者大貨車轉右彎嘅時候咧，佢係貼近啲大貨車啦、巴士啦咁嘅咯。佢哋唔係話特登話為咗快，喂命仔嚟嘅喎，邊夠膽得㗎係咪？有個故事係咁㗎，話説咧有人開4個轆咁啊，發生咗不愉快事情。同電動自行車就撞咗啦，咁啊佢嗰啲人包鐵嘅，梗係就個人就都冇咗㗎啦嚇。咁最後嘅結果係點咧？就係其實賠好少錢嘅啫。肇事司機都唔使話坐好耐嚇，咁啊保險公司賠一部分，司機賠一部分。咁但係個結果就係揸電動自行車嘅人係用條命嚟換咗呢樣嘢，一定係輸嗰個嘅。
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應該係要考牌，要知道點樣先至令到自己安全，呢樣係好緊要。咁啊，廢話少講啦，我而家行緊泰康路，接落嚟我哋應該會去市場簡單買少少菜，因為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喺開平嘅時候咧，咩菜都冇買到嘅，買唔成嘅，咪睇龍舟搞到菜都買唔成嘅。喂，而家買少少，咁咪再唔買冇得食㗎啦。今日咧過嚟嘅時候，見到有好多外國人啊，而且咧佢仲要唔係非裔人士嚟㗎，有啲係亞裔嘅，不過講英文啦，我估新加坡吧嚇，又或者咧有啲係白人嚟㗎。至於對面咧，仲有蝦餃妹，亦都係我哋推薦咧喺附近一間比較好嘅餐廳，近北京路嘅一個餐廳，有得叫菜、點菜嘅，又坐得舒服。裏邊嘅環境大出意料咁靚咯。上次都試過㗎啦，競爭就有進步嘅，係嘛？呢度咧就遊客多啲，先頭嗰度咧就老街坊多啲咯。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今日行咗過嚟呢邊。如果咧你住喺附近兩間酒店啊，無論民宿啊，又或者華大酒店都好咧，過嚟呢度食早餐好啊！特價早餐6蚊，唔係淨係得個平就好 cheap 㗎，好食㗎！佢哋呢度啲牛腩粉，個6蚊係豬腸粉嚟嘅，可以試下㗎。咁啊，隔離咧仲有呢個，唔好睇佢裝修到咁靚，其實亦都係好老牌嘅腸粉店嚟嘅，阿晶拉腸。而家又多咗好多嘢食喎，啊！嚟呢度咧睇見啊，呢個終於落成咯喎！而家先睇清楚，因為我哋次次行對面嘅，呢度就係一貴府啦，就係粵海集團，貴好誇張，終於查到啦，限價嚇，唔知係咪9萬蚊1平方米？係啊，一套873萬，即係最平咧要800萬先至可以入到手咯。你睇本地人講，佢哋最貴先係9000蚊一平方。係啦。廣州咧，最貴嗰條道啊，北京路周邊呢個9萬蚊1平方米。我哋都未人講最貴嗰度嘅。差唔多面積5個，冇得講最貴嘅。10倍啊！10倍啊！係開平嘅，怪唔得人哋嗰個阿叔都話，唉，爭好遠。爭好遠。開平嘅老破小係20萬。老婆講緊20萬，20萬都唔使啊，10幾咋？開平嘅老破小。係啊，即係龍津路好殘好舊嗰啲咧。老破小啊，比我哋嘅老破小啊住得舒服咧。係啊，又冇咁老破小。冇咁老咧。係啊。啲老破小就真係唉，同嘅人哋呢度樓下就有天河城啦，又有餐廳啦，嚇，好舒服嘅，又雙地鐵啦，可以咁講啊，隔離呢度就海珠廣場行幾步路就到啦，呢邊就北京路地鐵站咯，地段，係啦，買屋最緊要就係呢一樣嘢啦。一心諗住啲樓價會繼續升，然之後撲入去入市咧，咁就真係要小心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用嘅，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嚇。但係你話9萬就不必啦，除非你嗰幾年咧都唔知點解揾到好多錢咯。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咁嘅話，都未必投資落樓市度咧。而家可能仲有一啲嘅，尤其啲咁貴嘅樓盤。但係北京路就始終都係北京路，就唔同上下九。即使係上下九附近周邊嗰啲貴價樓盤，都唔係跌價得好多嘅啫啊！咁呢啲咧就係旅遊景點區附近的樓盤價格啦，幾萬，係啊，800幾萬。咧經常啊帶大家附近飲茶啦，咁啊飲夜茶咧，亦都係我哋一種習慣。因為咧到夏天啊，天氣熱，其實食乜嘢唔重要，最緊要揾個地方好舒服，坐低傾下偈，食少少嘢。夜晚亦都唔會食得太多。咁啊，先頭嗰2間推薦以外咧，其實仲有面前呢一間
點點心思，亦都係好平。嘅原價咧係到即係佢係20蚊多啲嘅啫，佢就算原價都係。係啦。但係嗰間打咗折咧，先至係好似呢個原價。咁但係咧呢一間咧就更近旅遊區域，更核心啊，因為行過幾步就已經係北京路，再行前少少已經天字碼頭。但係咧佢就會冇坐得咁舒服啊，即係裝修肯定係冇先頭嗰兩間咁新㗎啦，但價錢亦都相應平啲，同埋更近旅遊區域咯。咁如果話想珠江夜遊喎，又唔係住喺呢度附近喎，又想食少少嘢，咁可以試下呢個嘅。試完之後咧，咁過隔離珠江夜遊都幾好㗎嚇。仲有問你珠江夜遊好似話有嘢食㗎，唔係嘅咩？我食過啦，嗰啲嘢食唔會飽㗎嚇，係唔會飽嘅。呢度附近都多嘢食喎，因為有餐廳啊嘛。即係就突然間醒起啦，因為我哋想買幾條菜，就諗住去珠江市場。諗下太平沙裏邊都好似有市場喎。我哋入去碰下運氣，咁啊就真係買幾條菜啫。我哋未嚟過呢個市場，買完啦，咁啊行下北京路，咁啊翻屋企㗎啦。市場咧就唔係好大嘅，不過咧相信買幾條菜都係可以買到吧嚇。呢個係市政東村市場嚟㗎。市場應該就唔係好大，因為附近咧仲有個好大嘅市場叫做珠江市場啊嘛。話收檔啦喎，收檔啦喎，超細，即係已經嚟遲一步，冇辦法。北京路周邊咧都好多嘢食嘅，既有大商場啦，咁大商場咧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梗係客人多，有冷氣啊嘛。咁呢條街咧萬福路啊嚇，都又有炭佬雞煲啊，後邊啱經過嘅又有瀨尿蝦啦。你話哇咁熱仲整個炭佬喎，真係犀利啊！呢啲焗桑拿咁喎，真炭佬啊嗱！或者再前面嘅美榮啦，咁啊食炸雞翼嘅、炒粉嘅，咁都幾過癮嘅。各位觀眾咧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嚇，要食宵夜嗰種咧，咁啊可以揀呢幾間。其實就算喺北京路咧，地鐵站過嚟萬福路好近嘅啫嘛，邊就係北京路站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企緊呢度咧就係萬福路。哎呦，唔見咗隻貓啊！呢度尋貓啟事，12歲啦，唔知叫12。年齡係4歲啊！啱先我哋經過咧，其實有洗手間嘅。經過咧，見到咧阿老細咧都係廣州人嚟嘅，咁啊食得過，但係炭佬真係好考驗呢個食嘅過程啊！天氣凍就冇咁容易攞到位啦。又有一個炭佬牛煲喎，應該係真炭佬都唔出奇。至於呢度就美榮粉店，就係我先頭所講話食炸雞翼啊、海鮮粉啊，呢個做咗好多年嘅。終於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往時咧我哋係中意行外邊嘅，咁啊因為而家天氣熱啦，就行翻裏邊啊，雪糕都有人買啊，咁啊多咗人啊食雪糕。而喺外邊呢幾間鋪頭咧，生意就慘淡啲啊嚇。呢啲睇嚟今年都會一路擺住喺度啊！瑞溪珍品啊，灣區有禮擺咗好耐嘅，就梗係行商場呢邊爽啦，又有奶茶鋪啊，又有蛋撻王唔買啊，有啲冷氣滲出嚟都舒服啦。呢度啲鋪頭越開越多喎，嗰度又開間新嘅，叫做紅燈記啊，貴州酸湯牛肉火鍋就喺裏邊嘅。呢啲後生仔就中意食。我好耐之前喺中環廣場食過一次，即係唔係呢間啊？呢間未聽過嘅，
食完之後咧，個腸胃唔舒服咗幾日，仲要同阿文英一齊食添，兩個一齊嘔，咁肯定係個餐廳問題嘅。佢嗰啲酸湯啊，如果係有變咗質咧，你都係食唔出㗎。係啊，最怕即係嗱，你蒸條魚咁樣，係啊，有唔新鮮，一食就知，一擺低就知啦。酸辣嗰種嘢啊，重口味嗰啲啊，真係好難講。咧，我哋淨係食酸辣土豆絲啦，同埋酸菜魚咯。終於我哋又嚟到呢度大南路與北京路的交界啦。咁啊，之前咧就講過呢個酒店好好啊，就費事成日同各位觀眾講價錢啦，唔平但好啊，落嚟行下街啊，食飽飯啊，喺酒店啊，就算朝頭早落到嚟咧，都唔會話好冷清嘅，因為咧呢度都係居民區嚟㗎嘛，呢度更近居民區，一早落嚟飲奶茶咯，不過奶茶鋪冇咁早開門。美居酒店嘅美居酒店服務都唔錯，但係咧就房間可能細啲咯，新裝修嘅，酒店係好老牌嘅啦已經，即係以前嘅麗都咯。而家咧就法國酒店負責運營嘅，呢度唔錯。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文明路嚟啦。咁啊過去咧又係一條食街嚟嘅。通常我哋好少會喺北京路核心揾嘢食嘅，都係行翻出去外邊，譬如文明路啊，食下白切雞啊，又或者喺前邊食乳鴿啊咁咯。睇社交媒體啊，仲話呢度攞個鐵閘嚟攔住中間條路啊，係有圖㗎。不過咧，可能星期六日先攞出嚟吧。依家咧就冇咯，攔住咁等啲車過唔到，人過唔到嗰種啊，真係誇張。至於對面咧，應該係叫榮興啊，我唔記得有冇記錯，榮昌係啦，而家變咗腸粉店啊，麗銀腸粉啊。喺路口呢度咧係會有好多的士喺度等客㗎，咁佢係可以咁做，因為呢度橫街嚟㗎嘛，咁有啲的士等下客其實都唔係壞事嚟嘅。嚟到呢度就北京路啦，夠晒熱鬧啦。咁通常我哋行北京路都會喺呢度往左轉就過去食街嘅咯，惠福東食街，永遠都咁多人即係中國啊，其中一大商圈真係名不虛傳啊嚇！今日係星期幾啊？星期三工作日都有咁多人，點解咁多人咧？唔知啊，嚟親都廣州都肯定要嚟北京路㗎啦。不過遲啲天氣熱啲，可能會多啲人去返天河㗎。天河有冷氣啊嘛。咁嚟北京路咧，好多都後生喎。今日睇見好多人嚟到北京路，嚟到廣州遊玩，梗係嚟北京路行下咁。同埋咧，好多奶茶鋪啊，連外國人都要買啲奶茶飲下，第二杯半價，都差唔多成個月冇嚟北京路。上次嚟嘅時候咧，都仲係落雨喎，即係又要行騎樓嗰種咧。到依家咧就終於冇雨。先頭咧，我哋上去食飯嗰度啊，都有黃色暴雨預警嘅，卒之都係落唔出，好少會咁嘅。以往黃色暴雨預警一講落就係㗎啦，而家咧個地都唔濕嘅，咁樣咧就講明夏天已到啦。有啦，用開下。確實啊，可能早幾日咧係端午節假期啊，而家已經過啦，好多遊客咧。其實端午節唔算一個長假嚟嘅。廣州附近都多遊客嘅嚟睇龍船啊嘛嚇，咁啱嚟到廣州睇龍船，你專程為咗睇龍船咁就不必啦。你話過嚟北京路遊玩下，咁啱有假期啊，即係好似我哋去陽江咁咧，咁其實都係幾好嘅事情咧。其實當時冇拍攝到，因為已經好趕時間，趕住退房。我哋喺開屏嘅時候咧，都臨到最尾啊，我哋遇到一位觀眾啊，好多觀眾都話點樣可以喺條街度遇到我哋？其實完全講緣分嘅啫。我哋遇到嗰位觀眾咧，佢哋又係因為封路啊，打唔到車啊。咁啊，嗰位觀眾咧男士嚟嘅，咁啊而家就移居咗美國啦，但係佢老家咧喺中山㗎。咁啊佢就叫我頻道個名，佢又唔知我姓咩嘅。咁佢咧佢話
佢係中山人，但係已經移居咗美國，但係咧就喺開平遇到。咁你話呢啲咪就係緣分啦，係咪？對於遊客嚟講啦，北京路就梗係必到之處啦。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就係我長大嘅地方。今日唔算多人啊嚇，咁都係嚟睇下。又開咗咩新鋪頭？暫時見到咧就唔多新開嘅鋪頭。呢一行啊賣下波鞋啊，呢行少啲賣嘢食嘅。咁前邊再往前行咧，都係賣衫居多嘅。咁但係佢規劃咧，始終都好過上下九啦。上下九就真係見到好冷清啊，尤其係上九路嗰邊嘅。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其實好似先頭我哋嗰啲又平又靚、坐得又舒服嘅餐廳咧，其實並不多㗎。價錢即使有啦，價錢都唔會平嘅，又或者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翻到嚟北京旅遊玩咧，其實去翻先頭我哋推介嗰啲都唔錯啊。譬如話前邊咧，亦都有一間遊客就好喜歡，但係我哋本地人咧就不是太喜歡嘅食乳鴿㗎啦。咁咯，排隊超級多人，價格貴。係啊，一隻乳鴿夾成10。但係裏邊啲裝修咧就好別緻咯，遊客咁都可以嘅，唔係話唔好。但係我哋本地人就甚少，係啊。就算咧，嗰隻乳鴿咧，為咗隻乳鴿，就不如去唐麗苑或者僑美啦。唔係，差唔多價錢㗎，同唐麗苑你唔好啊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哋講邊間嘅？前邊嗰度，我哋又入去廣百係嘛？係。先頭買唔到菜，我哋想買少少，究竟裏邊又買唔買到咧？入去睇下咪知啊！嚟睇下買唔買到菜啊嘛？買菜買到嚟廣百，不過價錢未必會平喎嚇，包到咁靚，但話唔定會有夜市特價噶噃。全部都係肉類嚟嘅，雞啊包裝好呢啲嘅，冇菜啊！我哋想買嗰啲都有，想買啲青瓜，哇13蚊。20蚊添，上邊呢個算啊，係啊，呢度仲有檸檬，係啊，聽日買唔會太誇張。12蚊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嘅，時間都唔早，要攞啲餸翻去俾個女食啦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嘅，拜拜。